一個大人係唔需要人哋讚美，點解？因為佢知道自己係點樣樣啊！信不信由你。現場好多人認為我係一個靚仔。OK， 唔好虛字，唔好虛字。嗱，真係徵詢下意見。認為我係靚仔嘅拍手。冇呃你㗎。好多人見到啊，佢真係有對眼嘅，真係靚仔咁就。OK， 真係好多人認為我係靚仔，但係我自己知道咯，其實我真係唔係靚仔，我只係襟睇。OK， 而各位，你唔讚我都冇所謂，但係你唔可以憎我喎。以前你憎我咧，我第一時間我會自己檢討我做錯咗啲乜嘢。而家你一憎我，我第一時間反彈成班。係啊，好細路㗎啦！你憎我，我憎你全家；你全家憎我，我憎你全家住嗰區。但願深水埗永遠塞車。好多人同我鬧交，而家唔明我鬧緊咩㗎？地陷、冧招牌，係啊，改路。總之我而家鬧人係鬧得好宏觀下喎。